大家好，今日要介紹嘅呢就係一罐鹹牛肉加午餐肉嘅叮叮，唔係嘢食嚟㗎，呢個係一架電車嚟㗎，係用咗罐頭形狀中控呢特別咧就最搞笑咧就係呢個有個開瓶器嗰個開罐嗰個啊，係咯，而且咧呢個咧係裝飾嚟噶，唔係用嚟開噶咯，要開嘅底就係呢度啊。我見到好寫住最佳食用日期喎，不過而家變咗做最佳換日前換日期咯，係寫住2022年6月9號咯，我唔知咧，如果過咗期咧，架車會唔會變壞咧？知啦，唔理啦，唔理咧，有冇唔理咧？架車會唔會變壞啦？要開聲。裏面放咗好多黑色嘅棉花㗎喎，哈哈，一開始見到架車㗎啦，好啦，架車個電車終於出咗嚟啦，唔係架車出咗嚟啦，去邊個先啊？銅鑼灣2號啊！嗰邊呢就係鹹牛肉，唔係車頭呢就係鹹牛肉，好啦，同埋嗰邊都係鹹牛肉，然後之後車尾同埋呢一個呢就係用咗午餐肉啦。之前呢我仲送出咗一架午餐肉嘅電車，淨係得午餐肉嘅電車，同埋鹹牛肉嘅珍寶巴士咯。嗰兩個罐呢都係一樣啊，不過呢個鹹牛肉呢係用咗圓罐啦，然後之後呢嗰架午餐肉電車呢就用咗平時食開嘅罐頭啦，好啦，嗰個中控更加似啊，就會變咗仲更加似嘅真嘅午餐肉咯，所以呢就要將鹹牛肉珍寶巴士同埋午餐肉的叮叮呢就後合體變咗做鹹牛肉同埋午餐肉嘅電車啦。好啦，今次嘅介紹呢就嚟到呢度啦，拜拜。